當年我冇實踐到嘅承諾，我同佢嘅小小夢想，終於響佢離開之後，先至後知後覺地完成。如果佢一日經過呢一度，見到呢一間咖啡館，聞到嗰陣熟悉嘅 latte 同埋攰於意粉香味，佢就會知道響度等緊佢翻嚟嘅呢個男人究竟有幾愛佢。歡迎光臨。其實咧我嚟咧就唔係諗住嚟幫襯嘅，我咧係嚟收翻間鋪嘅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你收翻？唔係你唔明啊？咁我唔可以執咗呢間鋪噶嘛？呢次我真係盡地一波，而且呢間鋪係用嚟等。我唔介意咧等你2個星期嘅，咁啊2個星期後之後，我翻嚟收翻間鋪噶啦。喂，我諗過噶啦，嗱間鋪咁鬼大，我一個人又食唔晒喎，咁咧跟住我想開間新鋪啦，但係要用晒咁多地方，咁啊不如索性將間嘢咧 cut 開一半，咁你一半時我一半啦。嚇？咩意思？咁你諗住開咩鋪頭先？你新鋪開張先咪知咯。喂，咪搶，放手！俾我。喂啊！你做乜嘢啊？你開我最鄙視嘅珍珠奶茶。咩？你啲咁嘅男人婆吓？咁你點啊而家吓？男人老狗諗好未先？一句一句啦，做唔做？至少要做半間。好，我呢啲咁嘅真材實料，我唔怕你啲咁嘅趕潮流嘢，我驚你啊！做咪做咯。追野仔跨年故事，忠孝公路第2集。你雙手，讓我感受你所有。未開鋪已經咁多人等緊係嘛？唔該，謝謝，唔該。喂，各位親愛嘅街坊，唔該晒。我哋咧就呢一間台北嘅咖啡館咧 Renewal 啊，咁啊雖然鋪頭得翻半，但係為咗咧回饋街坊啊，我哋特別咧推出。咪阻住晒喂！你想飲珍珠奶茶就排隊啊！喂，排隊啊！咩珍珠奶茶先？你哋唔係等我開鋪咩？126有冇炭燒布丁奶茶加珍珠嘅邊位？係飲碗圖俾我得啦，唔該晒，謝謝光臨。喂，下次再來哦，謝謝。喂，老闆娘啊，呢啲咩員工嚟㗎？咩啊？晏先翻工，搞到你踢晒腳喎！喂，炒佢啊，我嚟整啊！喂，你頂住晒個門口，我點開閘啊？開咩閘啊？老闆娘一個人又要收錢又要沖嘢飲，搞到佢身水身汗，你仲唔入去幫手啊？真係咁多嘢。喂，唔係啊，你搞錯啦。其實佢係我租客嚟嘅，咁佢喺我隔離開鋪，就唔係打我工嘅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冇諗過一開鋪咁多街坊嚟幫襯啊，真係黐線排晒隊。有冇阻住你做生意啊？借過啦，唔該。業主你係咪好忙咧？你好忙噶嘛？咁你做咩要走嚟我間鋪咧？你想點咧？唔係啊，咁我冇遇過咧，今朝啲嘢咁好賣，我啲奶精用晒啦。咁我見你應該有剩唔少，咁啊你不如借啲俾我啦。我見到你嗰度有擺啊嘛。咩精都冇啊！喂，都係冇咯，你唔好搞我雪櫃啊！你個賊婆，你放手啦
我呢度啲正宗台式咖啡館唔係用奶精同埋奶粉沖嘅，我呢啲全部都係台灣原著養嘅鮮牛乳，全部靚嘢，唔該你放手啊！喂啊，哎呀，我俾錢你買晒佢啦咁。唔買啦，多多錢都唔買啊！買晒佢啊我警告你啊，你唔好再睺住我啲牛奶啊！再走過嚟我報警啊！姐，走咪走咯，博費，你慢慢都後會應啊！你講咩你？男人婆，走前半步拎啲阿婆鐵蛋車死你啊！咁我俾錢你行過隔離街啊，超級市場幫我買啦，你咁得閒。你走啊！黐線嘅真係，都係拎翻塊大力膠布黐響地下度，閒人與狗不得進入。哎呀！喂，唔好意思，哇，喂，我唔知原來有人門口踎喺度啊，大佬，喂，你冇事啊嘛？喂，我識俾啲急救嘅喎，學過下嘅喎，喂，睇個點？唔好笑，隨便坐啊！哇，出邊墟冚到咧，又逼又焗，都係裏邊好啲，一個人都冇，有冷氣又夠清靜，哇喂，靜到耳鳴添啊！喂，整啲歌嚟聽下，music。哎呀，好痛！喂，睇下要啲咩啊？今日咧，我哋啲小黃瓜同埋高麗菜咧都幾新鮮。喂，一場熟客先講啊，真係。你而家咧鋪頭係細咗，平時冇乜客噶啦。喂，聽講幾日前咧，星期一、星期二嗰幾日咧，哇，仲食白果添喎，全日冇單開。喂，點搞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做生意最罩嘅係咩啊？係咩啊？同做人一樣，就係人比人比死人啊！嗱，你開台式咖啡室啦，人哋咧就賣珍珠奶茶喎，頂死晒啦，係嘛？啲街坊啊點識分啫？咁梗係揀個平嘅嚟試下噶啦。嗱，你呢度咧新界嚟噶，唔係中上環嘅地方啊。你咁 high class 咩有機菜進口台灣奶喎，越高檔就越嚇窒啲街坊啦。咩？真係有咁大鑊咩？就好似咁。原本咧你就係吳善年嚟嘅啫啊！台灣味清純有氣質，得你一個啫喎，仲生存到啊又後生咁樣。點解突然間嚟咗個企咗個舒淇喺隔離喎？有比較噶嘛，咁咪輸晒咯。以後仲有訂企嘅真係啊！咁你覺得應該點算啊？嗱，計我話咧，喂，中直人，喺出面嗌咗咁耐，又唔見你拎嘢飲，原來匿咗入嚟啊！嗱，喂。你呢杯啊勁嘢啊，泡沫提拉米蘇拿鐵馬奇朵寒天珍珠。喂，唔該，咩？喂，我咪話咗糖飲咯，叫佢拎個隔離俾我啊嘛。果然係蔗渣嘅價錢，燒鵝嘅味道。OK，掂咧。我仲以為你係自己優特登嚟撐我，原來走，兩個出去啊，兩個同我出去啊，你唔好再喺度飲啊，話你知。我就收你開瓶費啊！追！哇，使唔使發脾氣啊？走啊！自從佢無端端做咗我業主，分咗一半鋪頭，我隔離開咗一間外賣珍珠奶茶開始。我原本已經衰到無可以再衰嘅生意，終於直插谷底。有時幾乎成日一個客都冇，好多人走入嚟，一係以為呢度係隔離間鋪嘅堂食，一係呢就以為呢間先至係賣珍珠奶茶嘅。好多晚收鋪嗰陣，望住成個雪櫃入面好新鮮、好好味，但係完全冇人嚟點過嘅當日 special 材料，啲好靚嘅牛油果、小番茄同埋高麗菜。我忽然間有一種好心痛嘅感覺，好似我害咗佢哋咁，令佢哋陪我一齊喺呢一間鋪頭仔嗰度孤零零咁等死。呢一晚又係得我一個，聽住劉若英嘅歌，一個人喺度練習，一個人將根本食唔晒但唔食就要掉晒嘅新鮮食材煮成晚餐，對住成台當日 special， 懶開心咁幫佢哋每碟食物影相留念。然後為咗嘥多啲時間，一個人好慢咁食晒成台啲嘢食。世上冇嘢俾自己煮俾自己食，仲要食唔晒，嚟得更加寂寞。
就算鋪租減咗一半，但日日咁嘅生意額真係，淨係燈油火蠟，遲早蝕死。下星期仲要找埋嗰個批發數，真係咁落去真係。歡迎光臨，未收鋪㗎我哋嚇，請問幾多位啊？點啊係你？係咪唔歡迎咩事啊？坐咯嚇。你嗰邊收咗鋪啦咩？咁好生意唔係有排都未收得工嘅咩？嚇？咪就係賣得都賣晒咯。哦，嗰啲粉圓啊，即係珍珠咧，咦煲唔切喎，再煲咧等佢攤到有幾個鐘頭，嘥晒成煲珠。聽朝攞嚟賣咧又唔夠 Q 又唔夠彈牙，咪索性早啲收鋪咯。點啊今日？喂，開咗單未啫？你唔好搞我個本部啊！總之我一定有租交俾你，其他嘢一句講晒，多謝關心。黐線，都未見過啲男人咁鬼小氣。黃線，企喺黃色出邊唔該。搞錯啊！原本打算嚟幫襯你㗎，諗住叫你整翻碟番茄焗意大利麵啊！而家你咁樣啊！就算我開唔到單全日食白果，都唔使你呢個咁有生意頭腦嘅業主可憐，OK？我可憐你，我唔該。算。想為你做件事，讓你更快樂的事。清醒翻晒，嘈亂巴閉，冇晒嗰陣珍珠奶茶塑化劑味啊！咦，門口呢杯珍珠奶茶幾時擺喺度啊？悄悄地把這種子釀成果實。後尾我先知，原來佢頭先入咗嚟我間鋪，唔係為咗攞景或者贈慶，更加唔係得閒無聊走嚟八卦，而係佢忙咗一日，成日冇嘢落肚，聞到我間鋪傳嚟嘅牛油果配魚意大利麵嘅香味，所以借啲意走過嚟幫襯。我仲以為佢係可憐我，成日冇開單先至。唉，我諗起當日阿凡都成日咁話我。每次我哋嗌交，佢都會叫我唔好成日咁細路仔脾氣，死要面係要人氹，都未搞清楚人哋究竟咩意思就起晒槓咁，惡人先告狀。原來到咗今日，經歷咗咁多嘢，自以為已經比當日成熟嘅我，喺另一個女仔眼中，原來都係一樣。望住楊雅竹唔賣俾啲客，特登留翻俾我嘅最後一杯珍珠奶茶，我吞咗一啖口水。開始諗緊係咪應該拋開成見，一啖至少都飲翻一啖。擘大口啊！啜啦傻佬，珍珠奶茶要啜㗎。哇！成口嘢咯，仲啜啊！喂，你啜還啜，唔准啜晒㗎，留翻啲俾我啊！喂，過癮喎！原來珍珠奶茶都 OK 喎，冇我諗到咁難飲喎。梗係啦，邊個餵你飲㗎？梗係好飲啦！嗱，以後每次想飲珍珠奶茶嗰陣呢，都要話我知，等我餵你飲。哈哈，咁正！你係我老公喎，呢啲就係老公限定嘅特別優惠。嗱，總之咧，以後冇我餵你，你自己係唔准再飲珍珠奶茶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哇！知唔知啊？咁以後整下，會唔會你餵我食飯，我幫你沖涼，你湊我落街，跟住冇你餵，冇你幫我連食飯都唔准自己一個人食，然之後涼都冇得沖先吓，仲連街都冇得去啊？果然係我老公話頭醒尾。嗱，飲多啖啊！有陰謀嘅你，唔飲啊？飲啊！今日飲啊！你飲啊！快啲飲啊！冇救命！唔好逼我。咖啡粉就得翻半包，柚子汁呢度有半支，咁就奶精又要訂多5包啦。邊個啊？
喂，咩話？喂，好嘈啊呢度，你等陣啊。你邊位啊？請問你係咪珍珠奶茶鋪喺度？係啊，你邊位啊？請問你係咪嗌咗外賣啊？麻煩你開一開閘啊，唔該。外賣冇叫咩啊？係你啊？誒，吃早餐啊？盧廣仲先生，喂，我冇叫外賣喎。對啊，你冇叫，但係你個肚咧有叫嘛？咕咕聲你自己聽唔到嗎？喂，太無聊啊！幾錢啊？即刻俾錢你啊！其實咧隔離鋪咧就說啦，你請咗佢喝呢個珍珠奶茶啦，所以咧冇數的。咩鬼？嗱呢個係 Today Special，OK？有呢個洛里有葵芋意大利麵啦，這個呢就是美滋香醋和風沙拉，這個就貝梨泥配洋芋泥，咁啊聲嘅。我一句都聽唔明你講翻廣東話啦。咩啊？嗱，你可以睇唔明我啲國語，但係你唔可以睇唔明。睇唔明手藝咪得啦，放低啦，哎呀！你都豉油我出雞啦，咁啊飲品甜品我嘅，伊塔拉基嘛。喂，咪先。有咩啊？喺度嘰嘰及及。唔係，我教大啲音樂先。後來我飲住佢特登整俾我嘅卡布奇諾布丁珍珠，食住佢扮唔係特登整俾我嘅意粉，望住手機上面 YouTube 播緊劉若英後來嘅 MV， 我哋各自都諗翻起當日聽住呢首歌嘅時候，曾經有過嘅感動。嗰個我冇辦法翻轉頭嘅年紀，仲有失戀之後曾經向 K 房攬住支咪唱呢首歌，唱到喊晒，同埋嗰時覺得冇咗佢就等於係世界末日嗰個人，其實都唔知呢個人後來點呢？後來我總算學會了如何去愛，可惜你早已遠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後來終於在眼淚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錯過就不再。後來我哋總算學識咩叫愛，雖然我哋心愛嗰個人，佢嘅後來已經唔再係我哋共同擁有嘅未來。後來愛你，你輕聲說，我低下頭聞見一陣芬芳，那個永恆的夜晚17歲仲夏，你吻我的那個夜晚，讓我往後的時光每當有感嘆，總想起當天的星光，那時候的愛情為什麼就能那樣簡單，而又是為什麼人年少時一定要讓深愛的人受傷，在這相似的深夜裡，你是否一樣也在靜靜追悔感傷？如果當時我們能不那麼倔強，現在也不那麼遺憾，你都如何回憶我？帶着笑或是很沉默，這些年來有沒有人能讓你不寂寞？後來我總算學會了如何去愛，可惜你早已遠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後來終於在眼淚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錯
由嗰一晚開始，每日朝早我哋都會去對方鋪頭買一杯嘢飲，幫對方開單。每一晚收鋪埋數前，都會再幫襯一次。無論嗰日生意好唔好，天氣好唔好，心情好唔好，每日我哋嘅第一張單同埋最後一張單都係對方。唔知響幾時開始，我同佢開始將呢樣嘢當成一回事，即係唔單止係一種習慣，一種 good luck。後來更加變成我哋辛苦工作一日之後最放鬆嘅時刻。每晚佢都估唔到我拎過去個杯究竟會係咩嘢溝乜嘢，而我亦都估唔到佢嗰日嘅 special 兜亂嚟煮又會煮啲咩出嚟。後來我總算學會了如何去愛，可惜你早已遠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後來終於在眼淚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錯過就不再。後來我總算學會了如何去愛，可惜你早已遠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後來終於在眼淚中明白，有些人一旦錯過就不再，永遠不會再重來。有一個男孩愛着那個女孩。佢教我點樣做生意同計數，我教佢點樣做小食同埋沖嘢飲。後來我同佢中間隔住嗰埲牆，慢慢就唔見咗。原本兩間鋪各有各播鬥大聲嘅歌，後來就變成咗同一個台灣歌手同一首歌。我記得啊，劉若英教㗎嘛。如果當時我們都不那麼倔強，現在也不那麼遺憾。後來精裝追野仔跨年故事，忠孝公路。精裝追野仔跨年故事，忠孝公路第2集。沖完涼先發覺唔見咗部手機，係咪漏咗喺鋪頭咧？唉呀，定係駁住咗個喇叭唔記得拎咧？唉，麻鬼煩啫！咦？做咩好似有啲聲咁嘅？冇人喎，啲聲喺邊度嚟噶？唔通有賊？定係有？冇喎，唔通？哇！咩事啊？黐線！喂，咁夜做乜事啊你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晚晚就喺鋪頭入面瞓係嘛？我哋接床都冇將你求其喺你紙箱鋪喺地下都當係床褥瞓都得啦。你哇搞出嚟！你咁樣塊布咁樣瞓喺地下你，唔好嘈啦！乜嘢啫？不嬲都係足球小將莫泰來嚟噶啦，我細個已經四處流浪啦，捱慣晒噶啦。喂，咁點得啫？咁你一個女仔喺間鋪頭度又危險，你遲啲入冬點算啫？遲啲先算啦，喂！
下個月都夠錢租劏房啦。嗰個竹中直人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一睇佢咁鬼孤寒咧，原來圍村村長嚟嘅，黐線勁多地啊！佢話佢棟劏房就嚟裝修好，遲啲肯平平地租間房俾我喎。劏房喎，係啊，仲有佢係鹹濕佬嚟噶，間屋啊裝晒閉路電視啊！你住佢間屋，你真係咁緊張做乜啫？唉，喂，走啦！聽朝仲要煲好多烹珍珠啊，係咁啦，早唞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做乜搶嗰啲？唔好搞我結啊！喂，點啊？喂，我喺邊啊？喂！哇！你間好得喎，原來你一直都係一個人住咁大間屋噶，又我間屋好細，仲有露台添啊！哇，我瞓邊間房啊？呢間啦，你瞓住先啦，聽晚咧收鋪之後我去買張摺床啦，以後你瞓喺度。咁原本呢間房做咩噶？呢間就咪房咯，問咁多嘢做咩啫？瞓覺啦。哇，見你擺咁多 BB 嘢喺度，哇！你咪為盤生意養鬼仔嘛？咦，唔寧願瞓廳啊！我拎翻嚟，唔好搞我啲嘢，早唞啊！你好，晚安啊！喂，原來你戴眼鏡啊，四眼龜，幾得意喎！咩事咧？喂，你沖完涼可唔可以着翻啲正常啲嘅衫，先至喺廁所行出嚟？咩啊？背心短褲啫嘛，幾唔正常啊！而家20幾度咁熱喎，超正常。我想問咧，風筒擺喺邊啊？喂，請問你而家抹緊頭嗰一條毛巾，點解咁熟面口嘅？吓？唔係，我嗰條就唔記得帶，咁諗住借住你嗰條就抹下頭髮先，你唔介意啊？咁你另外一隻手揸住嗰支？咁就頭先沖完涼口淡淡嘛，咁我開咗雪櫃飲咗你支可樂咯，咪聽日買翻支俾你咯，得唔得啫？我支可樂，你識講我支可樂？雪櫃咁多罐可樂，你偏偏唔飲，係都要飲，我特登儲埋，諗住等陣間做完嘢先飲嗰啲細裝可樂。咁搞錯啫，你真係。不嬲都知可樂啊，咁啊支裝啲嘢勁啲啦，飲嗰啲先到噶嘛。喂！哇！沖完涼飲埋可樂，約埋，唉，真係一日完美嘅句號啊！喂，爭緊啲搞掂，做乜 plan 到咁實啫？你係咪要按樽啫？嗱，俾翻你啦。瞓覺啦喂！喂，老實講，你啲嘢唔掂得唔食得啊！你貼張紙喺上面嘛，鬼知咩？你知唔知道呢包糖係我同阿凡當年喺台北度蜜月買翻嚟，然之後咁耐我都唔捨得食啫。吓？唔係啊！黐線！你過咗期咁耐擺喺度陰我，有冇搞錯啊？會太黑心啊！我搞錯係你搞錯啊！呢包嘢人都走咗咁耐啦，唔食咪喺度嘔到過晒期咯！黐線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同佢嘅關係啊，一早咪似呢包糖過晒期噶啦！你以為擺喺雪櫃冇事啊？你自己呃自己啦你，仲搞着我！咦，食咗咁耐除咗阿凡離開之外，我咁大個仔，從來都唔知咩叫後悔。但係自從嗰晚收留咗佢嚟我屋企瞓，我就充分體會到究竟咩嘢叫做後悔。
換作係10幾20年前嘅港式喜劇，陌生男女共處一室，梗係個女嘅尷尬，男嘅發達啦。但係今時今日覺得尷尬麻煩，甚至乎調翻轉頭嫌人哋太肆無忌憚、太污穢咧啡嘅，竟然係我而唔係佢。死！我嘅人生已經完全成為咗處境喜劇，仲係近年流行嗰啲韓式處境喜劇。大鑊，真係好大鑊。望咩啫？用個 pat pat 閂雪櫃冇奇咩？冇手拎住嘢嘛？喂，食唔食士多啤梨啊？飲砂糖超好味啊，酸酸地又甜甜地，煲韓劇一路嘆最正。我想問你呢個噴泉頭係嗰條邊係想點咧？有咩想點啫？其實咧，既然你咁問我話你知，我想向我最中意嘅熒之光致敬，得唔得？卡哇伊。我真係好想問，點解你喺鋪頭嗰個碌咧，同翻到嚟屋企呢個碌係會爭咁遠？你而家直情係 man 過我。黐線，man 過你有幾難啊？你咁鬼乸，我同你講，而家個個女仔都係咁嘅，呢啲叫乾物女。嗱，我就唔信你識個女仔唔係咁咯。個個阿凡就咪咁咯，佢一定會好似你咁成日開樣。埋口阿凡，你煩唔煩啊？佢只係冇向你表露過真正一面啫嘛。你黐線，你講多次啊！你講多次你啊！自己知㗎。你心知肚明咧，一個女人結咗婚，日日仲咁端莊大方啊吓，喺屋企企係咪要丁字腳咁企啊？你點會冇諗過啊？佢出面啊，其實仲有個人啊。咁佢對住嗰個人，夠啦！你冇再侮辱佢啊！我同佢講啊！後尾，當我響間房出翻嚟嗰陣，發覺佢已經唔響聽。我以為佢翻咗入房冇理佢，點知瞓覺嗰陣，先發覺自己竟然囉囉攣瞓唔着。就算佢再唔啱，我都唔應該咁惡鬧佢。然之後粒聲唔出咁，掟埋道門就走人。再唔似女仔，咁佢始終都係一個女仔啊嘛。喂，我知我啲語氣重咗啲，你唔係嬲啊？喂，喂，阿業主啊，開門先啦，喂。我打開門，唔單止見唔到佢，就連佢嘅行李篋，原本係到周圍都係嘅化妝品同埋內衣，都全部執翻乾淨晒。台頭紮住咗張珍珠奶茶鋪頭嘅外賣紙，反轉後面，佢寫住話：我響你呢度住咗2個星期，呢度有屋租，我哋冇拖冇欠。又係呢啲咁嘅紙，又係不辭而別。點解呢個女仔做嘅每件事都同當日阿凡對住我做嘅似得咁交關？我衝出街，一路打佢手提，一路跑翻去鋪頭。我大力拍鐵閘，但係佢唔喺裏面，佢冇聽我電話，後尾仲索性熄埋機。佢喺香港冇人冇物，我諗唔到佢仲可以去邊，仲可以投靠邊個。我忽然之間醒起，冇人冇物嘅佢喺呢度，我可能已經係佢唯一一個可以依靠相信嘅嗰一個，但我竟然毫無自覺，仲一方面怪佢住咗喺我屋企，萬一阿凡真係翻嚟會點算？一方面因為佢唔夠阿凡咁女人，而冇將佢當係女人咁睇。
仲成日肆無忌憚咁話佢、笑佢同埋挑剔佢。死啦！夜媽媽仲開始翻風添，佢個女仔仲拎住咁多嘢去得邊？的士的士！喂，先生去邊？唔該，同我四圍兜。咦，係你啊？我哋架車一路響街上面兜，但係兜嚟兜去都係唔見楊雅竹。之後司機忽然間話諗到有個地方，佢可能會響嗰度。奇怪啦！喂，又話佢有可能喺呢度，呢度得條高速公路，車行咪人行噶喎，三更半夜點會走嚟呢度啫？你兜咁遠呃我錢啊你？照計周圍就係得呢條公路咯喎，冇理由噶。咦？喂，咪先，停車！嗰度啊，你望到嗰度啊？公路旁邊突咗出去嗰一忽咧，個背影好似佢啊！你停車先。喂，你做乜走嚟呢度啊？係我語氣係惡咗啲，但係你唔係諗住做傻事係嘛？咩啊？你有冇諗過咧嚟呢度睇星星會咁靚啊？我真冇諗過呢度睇到星星。由細到大咧，一唔開心咧，我都中意踎喺路邊望住啲車咁樣飛過。喂，咁你都唔使嚟到呢度啊嘛，黑媽媽。唔係啊，頭先上咗的士，咁諗住叫個司機周圍兜下啦，點知兜下唔夠錢俾喎，咁我喺前面落咗車咯。唉，呢個世界有人中意望海，有人中意望天，我就中意望公路，因為咧公路上面每一架車衝過嗰陣咧，刮起嗰陣風咧，好好聞啊，好似好有朝氣，充滿希望咁啊。同埋咧，每一架駛上公路嘅車咧，都有種好似個旅程終於要出發啦，冒險啦嗰種好正嘅感覺啊！喂，你覺唔覺咧？而家我同你咧就好似就係咁咯，塞咗喺呢個公路旁邊，又唔係好清楚方向，又唔係好知我要去邊。咩啊？我一路都知自己想點㗎。你一直呃緊你自己，催眠自己話你知自己想點啫。咁你咧，好似頭先咁跳車，自己一個人走嚟呢度匿埋咁。即係我想嚟揾我嗰個唔係你，咁你想揾嗰個亦都唔係我，咁我知你都知啦。你着咁少衫，呢度咁凍，點解唔叫司機車你翻我屋企樓下，我幫你俾錢啫？唔想俾人鬧多次咯。況且你都唔想我住喺你屋企噶啦。我邊有啫？我知啊，你嫌我阻頂嘛，你驚啊你老婆翻嚟嗰陣啊，見到個女人住喺你屋企，好難解釋嘛，好大個誤會嘛。黐線，我邊有啫？你咪又係咁個心諗咩？根本寫晒喺個面度，你呃鬼到人。咩啊？喂，業主。咩啊？對不起 ，OK， 翻屋企啦，好冇？屋咩企啫？嗰個你同佢嘅屋企嚟噶嘛，關我鬼事啊！響阿凡翻嚟之前，我嘅屋企就係你嘅屋企，OK？OK？咩你屋企我屋企，我都唔知你噏咩。我知道我阿凡咧絕對唔係嗰種女仔嚟嘅，如果佢真係翻嚟咧，我相信佢一定明白是你嘅。喂，咩事啊？咁翻去住都得嘅，咁但係咧，咁以後每晚。咁你啊包埋宵夜啦，包埋伙食噶喎。嗱，最多咧雪櫃嗰啲支裝可樂就我嘅。行啦，業主咁氹氣。
唉，是但點話點好啊？我氹氣啊？氹氣得個你啊？包租公慳翻啖氣啦，氹氣。咩年代包租公老土到你？咪襯你咯，老土怪係中意叫你包租公，死包租公，氹氣包租公。自從識咗呢個叫楊雅竹嘅女仔，我嘅人生就好似偏離咗衛星導航嘅預定軌道咁，轉咗另外一個彎，去咗另外一條分岔路，兜下兜下就上咗另外一條高速公路，開始咗另外一條唔知目的地響邊度嘅人生跑道。為咗唔想重蹈覆轍，再令任何一個我身邊嘅女仔傷心，我喺荒蕪嘅凌晨公路旁邊，一心諗住氹翻另外一個女仔開心。我冇諗到嘅係，原來作為一個男人，喺無心之下令到一個女仔傷心已經係錯，但係原來你無心氹咗另外一個女仔開心，先至係更加錯。夫婦會得正，敵人嘅敵人就係朋友。但無論愛情同人生，錯上加錯，就只會係更加錯。而唔會變啱，咪先？但如果之前嘅人生已經行錯咗路，咁搞下搞下，兜嚟兜去，會唔會又變翻啱呢？不知不覺回到台北，有時又要一人憶記。你話愛我別走，後來只得回味，一點一點愛戀的甜味。你是如此難以忘記，到最尾我還是會寂寞，退出便放棄，係個嘆息。當我知道你們相愛，下雨天偷偷哭泣，你講過的，天天多苦也願意。明天我要嫁給你，但已忘記。原來你是你我懷念的寶貝，世界大了，我要我們在一起。成長裏最重要的便知己。應不應該安靜走開？但我卻在雨中等你。你講過的，不能說你秘密了。回到過去再不要，我吻別你。原來你是你我懷念的寶貝。世界大了，我要我們在一起。成長裏最重要的便知己。如果愛，你知道我在等你嗎？想要就像我吧，你是最好的寶貝。從頭和我在一起，誰跟你最後會超過知己？台北裏17歲，那年的雨季，遺下了氣味。野仔跨
年故事忠孝公路第2集，編劇黃怡興，製作桃子，瑪利亞飾演楊雅竹，阿占飾演高捷，何兆基飾演竹中直人，桃子飾演的士司機，急急子飾演阿凡。主題曲野仔閃着淚光，片尾曲野仔，你知道我在台北等你嗎？啦啦啦啦